買嘢。係啊係啊。係。我哋喺度介紹。你唔係話嗰個介紹嘢貴嘅？係啊。我哋地下嗰個出口咧轉咗，係轉咗下進入到。係啊。我都有好過，係啊，係正樓下。好輪球啊！你玩咩？好簡單啫。咁你玩唔玩得一齊玩嘢？全校嘅一齊玩。係啊。仲有嘅啦。4月30日。有排。係喺學校有旅遊巴送到你哋好輪球場。有冇家長去？中小有冇家長去？送翻學校。家長陪同參與啊！有電話啦，嗰陣時就實有電話啊，好認真。梗係家長陪我去啦。有啲定係陪到家長咯？就問接啊。咁咪有家長。我哋可以喺啟德嗰度做嘅。因為可以有呢樣嘢。全程拎住個電話翻學，黐線，黐線。我同你走嗰時嗰日可以去嗰度行樓，去嗰度嗰晚喺嗰度食嘢。咁我哋星期五都係翻學㗎。星期五放假喎。OK。OK 啊 ？OK。全校嘅一齊去，竟然係。其實部車已經到啦，仲有風，有冇化雨啊？得家長接送，冇得參加喎。
係咪有？算吧，我自己咯。嘛 OK 啊，2點鐘。